咁你慢慢攞喺度，呢度可以隨便影相打卡係咪啊？梗係可以啦，你隨便啦，我就係對面有咩你隨時叫我啦。啊好，唔該晒。靚女，讓一讓先啦。靚女，你影相時咧唔好坐到呢啲掣喎。吓，原來係我啊！呢啲掣有咩用啊？吓，我撳㗎？做咩啫？好奇下啫嘛，唔得咪關咗啲電佢咯。留盞燈俾我得唔得啊？